頭再講過，咕咕聲。嗱，我哋今日供呢個阿彌陀佛供頂，咁啊阿彌陀佛咧就好少人供嘅喺東脈嚟講，咁啊藏脈咧就多啲，藏脈咧佢阿彌陀佛咧都好重要嘅法門嚟嘅，咁啊呢一個咧，咁啊東脈咧就比較少啲，東脈比較少啲咧並唔係少，其實咧佢係有嘅，不過冇收啫。因為咧，我哋顯教或者入本嘅時候咧，你修淨土宗咧，你就念佛求生淨土，咁啊個個都係咁修嘅淨土宗，你叫得到淨土宗咧就係念佛求生淨土。所以咧，呢一個經係念佛求生淨土咯，咁啊阿彌陀佛法門咧自然唔使啦。你要修阿彌陀佛法門，你咪念佛求生淨土咯。咁你要修密宗咪修密宗咯。所以密宗同阿彌陀佛法門咧，其實咧，就唔係即係唔係咁注重呢一個阿彌陀佛法門，反為咧點樣送眾生去淨土咧？呢個就重要啲。呢個咧嗰啲光明真言啊、大寶樓閣啊嗰啲，點解送眾生去淨土？咁啊好少話修呢一個阿彌陀佛，咁啊所以咧冇灌頂，咁啊少啲灌頂啦。咁啊日本啊直頭冇灌頂，點解灌頂係我哋整出嚟嘅？因為我哋學藏脈，因為如果唔係咧。咁你又點樣能夠知道每一個法門咧？咁啊，梗係要灌頂，咁啊，然後要注解，咁又講下，咁知道每一個法門啊。咁啊，無端白事咁同你講一個，咁啊對住一個人講嘅，梗係對住一班人，所以就有個公開嘅灌頂。所以咧，其實呢個阿彌陀佛法門咧，對我哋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我哋同呢一個顯教嘅阿彌陀佛咧。係兩樣嘢嚟㗎，唔同。點解唔同呢？就係顯教嘅阿彌陀佛呢，就係念佛求生淨土；而我哋呢個阿彌陀佛法門呢，就係我哋嘅妙觀察智，我哋加持你開發你嘅妙觀察智，將你嘅妙觀察智呢變成淨土，變成阿彌陀佛。你所在嘅地方就係淨土啦。所以虛雲老和尚有話呢，我今念佛，佛念誰？卻來念他做什麼？人人心中有個佛，自性即是阿彌陀。咁啊呢個呢，啱啱係講咗密宗嘅嘢，唔知虛雲老和尚係咪修密宗嘅？佢又係修密宗，不過佢講咗我哋嘅嘢，我哋就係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就係我哋。咁你話我哋點解就係阿彌陀佛呢？咁啊呢個呢就要從宇宙大爆炸開始啦。宇宙大爆炸。137億年前，一匙羹咁大嘅物質，包含咗整個宇宙嘅質量，整個宇宙嘅質量。咁啊，宇宙嘅質量點解又呢個芥子須彌，須彌芥子？咁啊，你呢一團物質，你好似吹氣球咁吹脹佢咧，好多空位嘅時候咧，就變成宇宙。呢個宇宙咧34.7億光年，37億光年咁耐啊！呢個光咧就係1秒鐘30萬公里，咁啊所以咧34.7億光年都係一團物質嚟嘅，不過佢吹大咗，中間有多空位咧咁啊啲嘢。我哋其實咧，我哋呢啲空間咧全部空位嚟嘅，因為咧呢一個一粒原子裏邊嘅質量咧係10萬分之一嘅啫，即係有物質嘅10分之一嘅，10萬分之一就係物質嚟嘅，其他都非物質嚟，其他都冇嘢嘅，所以咧全部都係空間嚟嘅，所以我哋全部都係空嘅其實。但係所以咧呢一個宇宙大爆炸嘅時候咧，咁啊喺137億年前啦，咁啊呢個瑞典咧，瑞典係有個歐洲啊整咗一個強子對撞機，佢咧去研究嗰個宇宙大爆炸第一剎那係點，咁啊整咗4個圈，然後咧就行咗27公里，就一電子撞，佢攞啲電子啊強子對撞機。撞佢嘅時候咧，跟住飛，唔知點咧？點樣飛咗翻嚟咧？嘅4個圈，跟住就一個大圈，27公里，飛咗27公里之後咧，就睇下嗰啲軌跡啊，揾啲原子啊，揾啲成啊，咁啊呢個揾咗出嚟。咁啊宇宙大爆炸第一剎那，呢個1萬兆3個兆，1萬萬兆分之1秒嘅時候咧，就出現玄學說，變咗玄學說啦，即係宇宙大爆炸變咗玄學說，有玄學說嘅出現。
弦樂說咧，弦樂說咧，照呢個霍金嚟講咧，就有兩隻嘅，一隻叫做開弦，開弦咧就打開嘅，一隻叫做閉弦啊，兩隻嘅。咁啊，而家嗰啲舊嗰啲咧唔知啊，唔知有兩隻嘅，你個個都以為得一隻嘅啫嚇。而家咧啲舊學嗰啲得一隻，而家係兩隻嘅。咁啊兩隻弦樂說，咁弦樂說幾大咧？弦樂說咧係質子嘅100萬分之一再100萬分之一咁大。呢個100萬分之一100萬分之一咁大，即係好細嘅。咁我哋而家咧，我哋叫做納米啦。我哋而家知道最細係納米啦。啊，一個 micro 一個 millimeter 等於10000個 micrometer， 係一個 millimeter 即係一個毫米啊。毫米等於10000個微米，10000個微米。1000個微米咧就等於一個 nanometer。nano 啊 nano 都得啦，你入你讀嘅。nanometer 或者納米係10萬分之一，即係咧7個零，即係10萬分之一。10萬分之一，如果將地球納米化咧，就一個乒乓波咁大個。所以咧你話細到幾細？咁啊100萬分之一再100萬分之一，所以咧好微細嘅。咁啊微細咁啊微細嘅時候咧，咁啊有兩個啦。咁啊微細，咁啊質子有幾大咧？質子係136啊，36份電子嘅電子嘅1836倍啊！呢個即係1830粒個電子等於一個質子啊！所以咧呢一個咧質子係100萬分之一對100萬分之一。咁啊對而家嚟講咧。而家嚟講嗰啲光子啊，呢啲都叫做光子㗎啦啊！其實弦樂說咧都係叫做光子，不過而家冇辦法揾到弦樂說啊嘛，所以就冇得講嘅啫。其實質子、中子啊，呢個全部都係光子嚟嘅。咁啊呢個咧呢個弦樂說咧，咁啊再過一陣間咧就變成61種粒子啦，變到即係慢慢形成嘅時候咧變成61種粒子。61種粒子嘅時候咧，撞到希格斯粒子啦，撞到希格斯第62粒希格斯粒子撞住佢，咁啊晾住佢嘅時候咧，黐埋佢啊結合埋一齊咧，咁就變成物質世界啦。呢個物質世界，咁嗰啲光子一路穿過去咧，一路穿過去嘅時候咧，咁啊呢個變咗靈界啦。啊，61種粒子喺呢度穿過去，咁靈界啦。咁啊呢個靈界咧有10法界，10個法界。我話10重希格斯場啊！呢個科學家話1重咧，我話10重啊！第日攞諾貝爾獎唔關我事。我話唔關我事，因為唔係提出嘅，咪嘅第日啲人咧知道有10重希格斯粒子，因為點解咧有10法界？10法界即係10重，越嚟越微細嘅。地獄啊、天堂啊、餓鬼啊、畜生啊，呢個阿修羅啊，咁每一層微細啊嘛，色界天啊、無色界天啊，再微細再微細落去。咁啊，所以咧有10重，即係好似漏斗啊，過濾咗變咗10重啦。咁啊變咗咧，再落翻嚟咧，又變翻弦樂說。弦樂說咧就係法界，啊呢個咧就係靈界，呢個就係物質法界、物質世界。呢個咧就係靈界，啊呢個咧就變咗法界啦，變翻弦樂說。所以我哋修行咧，修行嘅方法咧，《圓覺經》裏邊講咧。首先修止先，我哋咧要唔好執着物質啲嘢，止唔好貪心。地獄5條根啊，財色名食睡，地獄5條根，咁話要斷，唔好執着啲嘢。你唔係嚟食飯、瞓覺、睇電視、捉精靈嘅，你係有嘢做嘅，你唔係淨係為咗衣食住行。我哋嘅大士貓夠有衣食住行咯，咁咧狗夠有衣食住行，咁我哋咪有衣食住行。咁你又為衣食住行做一世咧，咁你又冇意思嘅衣食住行，而且做一世都未必好嘅喎。你唔諗住中六合彩啊，諗住中勝，諗住成，咁啲冇用㗎。呢啲嘢就算係贏咗都冇用㗎，你冇用嘅喎，冇意思嘅喎。你有衣食住行喎，我啲貓狗冇衣食住行，咪個都有衣食住行咁樣，同畜生有咩分別啊？咁你冇意思嘅喎，你淨係為咗呢啲嘢。咁同埋咧，你係
得唔到滿足嘅喎。點解得唔到滿足咧？因為你會老噶嘛，老咗咪唔靚咯，唔靚咪就大件事咯。哦，大件事咯，冇面見人我所以咧。所以人會老噶嘛，就算你有錢極啊，你都會老噶嘛，所以冇意思㗎，你得唔到滿足嘅。所以你要人生究竟要做乜嘢咧？人究竟要做乜嘢咧？就要知道自己生活嘅意義啊！我哋要知即係生活得有意思先得㗎，唔係食飯瞓覺睇電視捉精靈，捉精靈食飯瞓覺睇電視，咁啊過一世㗎嘛，冇意思㗎，係咪？淨俾你捉到啊，俾你贏到啊，俾你買到樓啊，俾你娶到個靚老婆啊，唔走佬啊，咁都係冇意思㗎，啊都係冇意思，生堆化骨龍出嚟養大佢，送你安老院，咁都唔係辦法嚟嘅，係嘛？所以咧呢一個咧。人生咧唔係要做呢啲嘢，人生嚟呢個世界上面咧係有意思嘅。佢派你落嚟，話好似佢派你落嚟嗰啲就即係有啲預兆啊，有啲成啊。但係普通人咧就係落嚟弘業嘅，受業或者弘業，同你個冤家債主有問題啊，冤家有問題，債主有問題落嚟弘業或者受業受報，咁佢就會落嚟啦，或者。落嚟咧要等機會，等你有緣嘅父母啦，可能你嘅仇人嚟嘅都唔定嘅。咁啊有緣嘅父母啦，有緣嘅仔女啦，所以一出現嘅時候咧就成家人出現嘅，即係有齊你啲冤家債主喺埋度嘅。所以咧多數落嚟弘業嘅，咁啊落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咧唔係要食飯瞓覺睇電視。你食飯瞓覺睇電視都未必睇得好，因為點解咧？你啲隨住個業流轉嘅時候咧，你冇辦法。所以我第一件事咧，我哋就要消業，擋住啲業先。嗱，啲業咧一路碌過嚟啊！嗱，啲勁人出咗世咯，呢個就係你而家出咗世，好似碌斜坡咁啊！啲嚿石頭碌落斜坡，咁你第一件事咧就要消業，擋住啲業先啊！唔好俾佢病，唔好俾佢冇錢。咁你叫錢我要身體健康，我要錢，我要身體健康。嗱，我要呢一個乜嘢啊？要滿願。咁你要燒咗啲業佢，要擋住啲業，唔好俾佢碌。當然啦，有啲好嘅業咧，佢成世都會好嘅；有啲唔好嘅業咧，你就難做啲。咁啊但係你都要擋住佢㗎，好過唔擋啊，係嘛？成世嘅嘢好過唔擋啊，唔好有啲俾啲業發生咯，有咩所謂啫？隨業流轉。梗係啦，有錢佬梗係啦，住九土山，咁啊有業流轉喎，流轉都唔係辦法嚟㗎，一陣間。雖然今日住九土山啫，但係個老公中意咗第二個，你話住雲同埋李維斯一齊住都唔定咧，叫牛頭村牛下咁啊，所以呢個唔係成日嘅嘢嚟㗎嘛，所以我哋要做我哋嘅嘢，我哋要第一，我哋要消業先，我哋人生要消業先，消業。第二件事咧要積福啊，消業積福啊，消業積福，積福消業。第一件你要擋住啲業先。我哋有病咩？我哋收多啲藥師佛啊，多啲懺悔，多啲藥師佛啊，抽多啲藥師佛啊，多啲普賢延命尊。我哋下一次灌普賢延命尊啊，等佢長啲命啊，真係拉長啲命。咁啊，所以咧你要消業。第二件事咧，你可以放龍生啦，消業你可以放龍生啦，消業。所以我放龍生咧，放咗40年。我由一開始學佛，我就放龍生放到而家，都未病過，未睇過醫生，咁啊幾好，慳翻幾多時間，慳翻幾多錢㗎，係嘛？我哋雖然睇落去咧60幾歲，但係咧啲人都估唔到我哋幾多歲嘅而家，因為啲頭髮剃咗咧就唔知，如果未剃咧，咁都冇白頭髮嘅，即係你冇白頭髮嘅，不過有白嘅一兩條白嘅鬍鬚啦。如果要剃鬚就睇唔到，如果冇剃鬚咧，幾日冇剃鬚咧，睇到有啲白白地嘅鬍鬚。咁啊，所以咧呢個消業啊，所以咧我可以證明消到業，我可以證明擋住咗，因為咧擋住咗，跟住要積福啦，積福咁啊積福，你日日要供天啊，放龍生啊，所以以前咧我哋冇學東脈嗰時咧，我哋學顯教嗰時咧，我出咗家之後，我哋亦都做呢一個供天嘅啊，呢個金光明最勝王懺啊，有埋懺悔文聲嘅金光明最勝王懺，日日都做嘅。咁啊，而家有呢個更加好啦，我哋做12天神供啦，咁啊更加易啦。咁啊而家做2個，所以咧你話福報咧都唔係好差啦，即係唔係叫做好，即係唔係叫做好差。所以咧消業積福，但係我哋要求解脫先得㗎，我哋都要解脫㗎。
淨係消咗業積咗福，咁就唔能夠解脫都冇用噶。所以我哋咧要求生淨土，要念佛求生淨土，念佛求生淨土。但係念佛求生淨土咧係顯教做噶嘛，咁我哋密宗要點咧？密宗要將自己變成阿彌陀佛，即係我哋呢度就係淨土啦。所以咧，淨土同埋穢土咧係你嘅心嘅問題啫。其實咧呢度就係淨土嚟嘅。點解咧？娑婆世界五濁惡世啊，就係菩薩嘅淨土。呢度有眾生道啊嘛。咁同眾生一齊受下苦有咩所謂啫？熱下咁啊，凍下係嘛？唔開心，你唔開心，我又唔開心，咁有咩所謂啫？你即係受苦都好自在嘅，因為呢啲係就係你要做嘅嘢嚟噶嘛。你要和光同塵啊，你要同佢哋一齊受苦，你先知道啲苦嘅原因啊。所以呢度並唔係穢土嚟嘅，呢度係你嘅淨土啊。因為你係菩薩咧，你係菩薩呢度就係淨土，你係宏觀咧呢度就係穢土。所以咧，我哋咧係求無可求啊，唔使求。呢係點解咧？呢啲就係咁啫嘛，冇嘢㗎。咁梗係有啲唔舒服啊，梗係有啲唔如意啊，正常啊嘛。呢啲嘢係嘛？梗係天氣凍、天氣熱，咁啊有啲身體唔舒服、幾聲咳嗽，呢啲好正常嘅嘢嚟嘅。呢啲你有病、你有痛、又唔夠錢使，咁你呢啲係好正常嘅嘢嚟㗎嚇。有俾人鬧，咁呢啲係好正常嘅嘢嚟嘅，即係唔係一件乜嘢嘅事，你係應該做人嘅，遇到呢啲嘢咁樣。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呢個求解脫。求解脫咧有兩個方法，一個咧係能行道，一個係易行道啊。因為能行道咧就係呢一個十住十行十迴向等個妙覺，咁啊三大阿僧祇劫，咁啊能行道呢個能行道。咁啊易行道咧都係《華嚴經》講啊，《華嚴十地》啊嘛，《華嚴講十地》講呢個十住十行十迴向。咁啊，《華嚴》咧又講多個易行道俾你。81品華嚴嘅普賢行願品啊，話俾你聽，念佛求生淨土啦，求阿彌陀佛。阿彌陀佛道咧，咁你咧係最快脆㗎啦。呢個易行道，點解易行咧？就係你去到阿彌陀佛嗰度咧，就一定成佛嘅，因為唔成佛唔放你出嚟。呢個係佛學院成佛嘅院。成佛嘅院咧，你唔成佛咧，佢唔放你出嚟嘅，未畢業唔出得嚟嘅。咁啊喺嗰度咧，直到成佛為止。咁啊，所以咧淨土法門仲好，所以個個咧求生淨土，求生淨土。不過問題咧就係話你求生嘅，佢肯俾你去先得㗎，係嘛？咁你話肯嘅，你講嘅一廂情願嘅嘢嚇。點樣叫做去得？點樣叫做唔去得咧？咁啊，所以咧佢未岌頭之前，有啲你都要做世間嘅嘢㗎，係嘛？未岌頭之前，呢一個岌頭咧，慧遠祖師喺11年裏邊夢見3次阿彌陀佛，係咪？阿彌陀佛攞住個針台銀台嚟接佢，咁啊夢見，咁你閣下又夢到幾多次咧？就算夢到幾多次，咁冇夢到點能夠作準㗎？所以我哋要做啲嘢嚟到，因為喐下就過下一世啊！你唔知人命有幾長啊嘛？啲我頃之間就係隔世啦，已經到下一世啦。所以我哋呢一世咧，唔係食飯瞓覺睇電視，翻工食飯瞓覺睇電視，捉精靈捉早都冇用，又冇得賣，係嘛？啲成個戶口賣你又唔想賣，咁啊，所以咧呢一個冇用嘅。所以咧我哋要做多啲福。第一，我哋要消業，消到而家嘅業嘅時候咧，即係將來啲業都消啊！呢個最重要嘅業嚟嘅，即係而家發出嚟嘅業係最重要嘅，所以我哋要消業。消業咧，冤家債主跟住我哋啊，所以我哋俾啲嘢佢食，咁咪啲施食咯，係嘛？施食法門啊，懺悔啊，施食啊，咁啊呢個咧消業，咁啊消咗個業。第二，我哋要積福，積福咧積福。呢一世亦都好，下一世亦都好。呢個今世積到福嘅時候咧，呢一世有福，下一世一樣係有福。所以萬一去唔到阿彌陀佛道，或者阿彌陀佛唔得閒嚟接你嘅時候咧，咁你都有啲福報挨下，做下4嬸5嬸都好啊，係嘛？6叔4叔咁啊有得做就最好啦。咁啊，所以咧你都有啲乜嘢㗎？咁你話唔係喎，你福報大收唔到行福唔能夠攝慧，慧就福能夠攝慧，慧就唔可以攝福。即係你有福報，你有道心就識修行，但係你冇福報，
你有道心，你都係死嘅，都係成日咁多障礙咧，你都係一個大嘅問題嚟嘅。所以消業積福咁啊，求解脫有兩樣，一個就係念佛求生淨土，一個就係自己變成淨土，將呢度變成淨土，咁啊求解脫。咁啊呢個當然啦，變成淨土咁啊難行道啦。咁啊呢個求生淨土咧就係易行道啦。因為求生淨土嘅時候咧，都要淨業三福噶嘛，都要種福噶嘛。所以我哋除咗念佛求生淨土之外咧，我哋仲可以自己觀自己就係阿彌陀佛饒益眾生。所以兩個心態係唔同嘅。譬如話我哋而家念佛求生淨土，呢邊有個阿彌陀佛，咁我哋念佛阿彌陀佛帶我去啊，我一定要去阿彌陀佛度。阿彌陀佛點解要嚟啊？我點解要嚟啊？我去呢度享受下啊嘛，啫！娑婆世界咁辛苦，個個都係咁諗，咁都得了噶嘛？如果係食我嘅，所以咧，你都要做啲嘢先得㗎。咁你話，我係好發心㗎，娑婆世界做到好多嘢，饒益眾生嘅咁咧，咁又即係你都係幾有佛緣嘅，所以接你係成佛都唔緊要，係嘛？所以咧，你自己咧喺娑婆世界嘅時候咧，你要盡量去成佛，將自己嘅佛性發掘咗出嚟。或者你唔使等阿彌陀佛接你就變成阿彌陀佛咧，咁啊，所以咧呢一個淨土法門咧就係咁嘅意思，就係所以咧呢個念佛咧就係點解我哋而家講道場觀，我哋講道場觀，而家講我哋修阿彌陀佛法門嘅道場觀，道場觀咧就叫你觀個師傅。第一呢個阿彌陀佛咧，我哋冇觀紅色嘅，紅色嗰啲咧，紅色係西藏人嘅，西藏人咧就將五方佛咧就配五個顏色。我哋個阿彌陀佛咧全部都係白色嘅，我哋阿閦秘佛啊、寶生佛啊、呢個阿彌陀佛啊、呢個北空成就佛都冇顏色嘅，呢個冇顏色嘅。顯教嗰個亦都冇顏色嘅，顯教唔會整個紅色嘅阿彌陀佛出嚟嘅。呢個係佢五方佛配落去嘅顏色。咁我哋姑勿論佢啱唔啱啊？理得佢啱唔啱呢個就話知佢梗啱嘅，佢做咗咁耐都唔啱啫，係嘛？但係呢個冇必要，即係呢個冇必要配顏色嘅，呢個只係息增懷誅啫，即係你知道係懷愛就得㗎啦，唔使一定要紅色嘅。不過問題咧，佢講紅色咧咁都冇所謂。不過你可以觀紅色，可以唔觀紅色嘅，你可以觀紅色嘅時候咧，係喺我哋做呢一個懷愛法護摩嘅時候，阿彌陀佛護摩咧，咁有紅色嘅阿彌陀佛，但係個法本都冇叫你觀紅色喎，即係呢個咧我哋嗰個息增懷誅唔係咁配嘅，所以都係白色嘅，所以咧阿閦秘佛呢個寶生佛全部都係冇顏色嘅，全部白色嘅，咁所以咧紅色嘅阿彌陀佛個 Kiriko 即係書字啦，佢哋書。咁呢個 Kiriko 咧 ，Kiriko 就變數蓮花大蓮花，呢個紅色嘅大蓮花，呢個咧就係佢三昧耶形啦。呢個就係阿彌陀佛嘅三昧耶形，由 Kiriko 變成紅色嘅蓮花。呢個紅色嘅蓮花咧喺呢個獨孤上面，獨孤柱上面咧下低托住個五股柱，五股。點解會獨孤托住個五股咧？因為點解咧？因為胎藏界同金剛界呢五股咧就係胎藏界，獨孤咧就係金剛界所以咧呢個獨孤咁呢個五股係代表乜嘢咧？五股係代表自受用、自利呢個獨孤咧係利他所以自利利他，阿彌陀佛自利利他。所以咧唔係淨係有個阿彌陀佛接我去淨土，而係咧我哋觀要自利利他，我哋有自己就係阿彌陀佛，亦都可以接引眾生去阿彌陀佛道，咁亦都可以送人哋阿彌陀佛道，亦都我哋可以成就阿彌陀佛嘅法門所以咧呢一個獨孤上面有紅菇，咁跟住變咗阿彌陀佛咁呢個阿彌陀佛咧，阿彌陀佛咧就頭戴五佛冠嘅，咁我哋嗰幅相咧就冇五佛冠嘅，即係點解唔戴五佛冠嘅？因為呢個冇戴呢個咧
多數係金剛界嘅，金剛界，因為你哋習慣咗每呢個阿彌陀佛係咁啊，你特登帶個五佛宮咧，好似怪怪地咁，其實係佢帶五佛宮嘅，五佛宮咧就係呢一個，但係你睇呢個圖像部咧，無論係金剛界、胎藏界，佢都冇帶五佛宮，好奇怪喎，所以咧，其實咧佢個法本咧叫你帶五佛宮嘅，因為你本身就係佛嚟啊嘛。所以咧呢一個變成呢個，咁啊呢個咧就係變出嚟嘅。呢個 Kirikou 變做蓮花變做呢個。咁你可以咧唔要下低獨孤五股都得嘅，有啲冇啊。頭先我用個法本就係直接觀紅色嘅蓮花，咁啊變成阿彌陀佛。其實佢係紅色蓮花，三昧耶嚟嘅紅色蓮花，不過加埋獨孤五股，咁啊表示咧呢一個法嘅啫。咁啊所以咧呢一個。咁我哋個 Kirikou 喺邊度走出嚟咧 ？Kirikou 咧係自種係我哋本身有嘅嘢嚟嘅。點解話本身有咧？就係宇宙大爆炸嘅時候咧，啲嘢就省晒啦。嗱，一萬兆分之一秒嘅時候咧，又負40分之一秒。咁啊呢個時候咧就有玄學說。玄學說出嚟，跟住有粒子，跟住有去翻玄學說度。咁呢個玄學說咧就係每個人嘅時候咧，每個人都係宇宙嘅一部分嘅，所以我哋嘅組織咧同宇宙係一模一樣嘅嘢嚟嘅，即係我哋本身就係小宇宙，出邊係大宇宙，所以我哋包含咗宇宙裏邊一切嘅嘢喺度。我哋同宇宙咧，宇宙嘅每一樣嘢咧。佢一樣嘢都係包含整個宇宙噶啦，即係冇，因為同一樣嘢嚟噶嘛，即係所以咧，我哋包含咗乜嘢咧？第一，我哋有第9識庵摩羅識，縱然百劫可消磨，初迦羅心無動轉。咁我哋咧有第8識，有第7識，有第7識，有第6識，有第5識，前5識啊！呢個5、6識，5、6識嘅時候咧。我哋咧，俾我哋喺呢個物質世界生活嘅，所以我哋係物質世界用5、6識嘅，係5識、6識見聞覺知嗱，前5識加埋你個腦，第6識，咁呢個咧夠生活㗎啦。喺物質世界生活，我哋用5、6識。咁喺靈界嘅時候咧，我哋用7、8識喺靈界啊，靈界用7、8識啊，7、8識，即係因為靈界係阿賴耶識變嘛，所有嘢都可以變㗎嘛。所以咧，呢個7識係冇嘢嘅，7識係跟住個第8識嘅啫，第8識嘅見分作為第7識嘅相分，咁啊，所以咧呢一個7、8識就係靈界嘅。咁第9識係乜嘢咧？第9識就係法界嘅，法界係有乜嘢啊？頭先講到法界係有玄學說㗎嘛。所以呢個玄學說咧，咁啊裏邊充滿咗玄學說，咁啊所以咧呢個你喺物質世界生活咧係影響唔到個第9識，因為你啲係微粒粗啊，108種元素，你點會影響得到個玄學說先得㗎？喺靈界嘅生活咧有61種粒子，呢啲咧大粒啊，啲大粒過好多，咁啊玄學說咧係好微細嘅，係100萬分之一再100萬分之一嘅質子咁大粒。咁啊，所以咧係充滿你個第9識，所以咧縱然百劫可消磨，初迦羅心無動轉。咁啊呢個就係胎藏界啊，即係我哋所有嘅嘢。所以所有嘅佛菩薩咧都喺我哋嘅心裏邊，就冇第二樣嘢嘅。咁啊呢個佛菩薩用乜嘢嚟代表咧？用法，我哋用自種嚟代表 Kirikou 嚟代表。咁呢個 Kirikou 究竟係乜嘢嚟嘅咧？呢個自種究竟係乜嘢咧？所以咧，呢個我哋由呢個自種變做三昧耶形，三昧耶形變做本尊啊！呢個法身啊，法身報身啊，呢個報身應身啊，應化身，應化身。所以咧，呢個我哋嘅心裏邊咧係包含咗呢個玄學說喺裏邊。玄學說咧係無窮無盡嘅，用你變啊！呢個我哋解剖，我哋呢個第9識嘅心裏邊咧，就係胎藏界啦。我哋13大演法業蓮台裏邊咧，全部都係我哋
都係我哋本有嘅嘢嚟㗎，我哋本有嘅嘢。咁啊，啲玄學説咧得兩隻嘅啫，一隻係開元，一隻係拜元啦。頭先講一隻係開元，一隻係拜元啊嘛。玄學説咧，而家係講到32位啦，32位，32位以前電腦係8個位啫，32個位啊，呢個101001010110110咯。咁所以咧，佢個分別係好大嘅，可以去到好大，因為你而家買六合彩呢個買以前買36個字啊，咁啊要5000幾萬先至買到一注啊，買到一注啊，5000幾萬先買到一注，所以32位咧都差唔多㗎啦，冇5000幾萬都4000幾萬個唔同嘅嘢，咁啊唔同嘅嘢，所以咧呢啲咧形成唔同嘅嘢。當佢呢個玄學書你能夠將佢黐埋嘅時候咧，就形成唔同嘅嘢啦，形成唔同嘅嘢。佢唔黐嘅時候，梗係省晒啦，冇嘢啦。所以佢黐埋嘅時候，就會形成好多唔同嘅嘢。所以我哋而家修行嘅時候咧，我哋菩薩咧，因為菩薩係過來人啦，佢因為佢係玄學説噶嘛，佢收到玄學説，咁佢經過玄學説嘅時候咧，佢就聽你念咒，念個特音或者觀個字種嘅時候咧，咁就會形成呢一個同佢相應啦，同呢個菩薩相應啦。所以呢一個我哋而家咧，而家我哋講咩？呢一個量子衛星，我哋中國第一個國家射個量子衛星落去，咁佢話咧用嘅係光子，光子咧。光子咧就係微細嘅嘢，電子啊、質子啊、中子嗰啲都叫做光子。咁啊，玄學書咧就唔係子，因為未揾到啊，未細到睇唔到啊嘛。咁啊，呢個光子咧嘅特性咧叫做糾纏，糾纏咧就係一粒光子就變成兩粒，一粒光子變成兩粒。咁啊，如果你係普通用呢個3G 啊、4G 啊光纖嗰啲咧，咁就俾啲黑客咧捉到之後改你嘅或者複製你嘅，咁你我攞晒你啲錢都得。所以而家咧，科學家咧就發現呢個量子傳信啊，呢個傳送啊，傳信咧，量子傳信咧就係話咧因為佢一粒光子就變成兩粒嘅時候咧。咁啊，呢一粒喺你度啊，你發射上去，咁啊呢一粒喺人哋度啊，咁呢一粒咧，如果你個黑客要嚟捉佢嘅時候咧，呢粒嘢就省咗嘅，即係唔可以捉，亦都唔可以複製，一複製就知道㗎啦，即係佢會省嘅。咁啊，第一呢個點解會變成兩粒咧？科學家冇話俾你聽，而家我啊話俾你聽，點解會兩粒咧？笑或者咩好笑啫？人哋個佛學家都係科學家，你一行禪師咪科學家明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點解咧？就係因為佢有玄學説嘅特性，玄學説咧有開元同埋閉元啊嘛。呢個如果係得嘅咧，攞諾貝爾獎啊，你哋分埋嘅，我唔要。因為所以呢一個開元同埋閉元，開元同閉元。所以咧，一定係一孖出現嘅，所以佢就可以將一粒光子咧拆散到兩個，呢兩個一個係陰，一個係陽所以咧，同數碼一樣，10101010，咁啊呢個咧一個係陰，一個係陽，一有出現嘅時候咧出現一對嘅，所以呢句叫做糾纏。所以將呢一對拆散佢咧，呢個喺香港，呢個喺美國，咁啊兩個係一樣啦，即係變咗咪可以傳信咯。咁第二個唔能夠捉落去嘅，唔能夠捉到嘅，即係捉就變㗎嘛。所以咧，就呢個叫電子傳信。所以而家咧嘅正啦，係喺呢一個地下嘅時候咧，佢要做好多發射站啊，咁做好多發射站，要10里又要一個加強站，咁啊變到好麻煩咯，好多嘢咯。而家射上嗰個衛星度，第一個將佢試射上去太空度，咁啊有衛星啦，有衛星係啦。我話呢個咧要發射喺呢個掟喺香港度，呢個掟喺美國度，咁你咪兩個嘢咪自己傳信咯，即係知道係乜嘢信息。但係第二個唔能夠捉佢嘅，呢個係量子衛星。所以咧呢個咧又係糾纏。我哋而家學佛咧，亦都係糾纏，亦都係糾纏，因為
我哋宇宙裏邊有呢一個玄學說，我哋又有玄學說，出邊有1010，我哋又都1010。咁我哋點樣能夠宇宙嗰個溝通咧？如果你唔溝通嘅時候咧，你就會縱然百劫可消磨初家羅心無動轉，你又冇咩作為嘅啫。啊，你又有佛喺裏邊，但係咧你又有佛性，但係你又唔成佛，咁啊冇咩作用咯。咁啊點解能夠成佛咧？就係你要同宇宙嗰個玄學說溝通啦。啊，宇宙嘅玄學說溝通，所以玄學說咧有兩粒，一出現嘅時候兩粒，所以咧。我哋一有起心動念嘅時候咧，第二個宇宙已經出邊已經知道喎，已經知道嗱，所以咧所以話平衡世界 parallel world。就我哋咧，當我哋喺呢度生活嘅時候咧，第二個世界已經有啦，平衡世界即係當我哋呢度有個風濟法師咧，另一個平衡世界咧就有風濟法師啊。所以你而家睇 X 檔案咧，上一出啊，你揾佢走去揾 Michael。揾佢個仔啊，即係佢個仔病咗啊嘛，上一出咁啊呢出而家呢一出我都唔知點啊，呢出冇睇啊，呢出冇時間。咁啊嗰出就講佢個仔病咗，咁佢就去平衡世界喺度揾翻佢揾啲藥嚟醫佢啦。點知帶咗出邊個平衡世界個仔翻落嚟呢個世界啊嘛，咁變咗佢變咗喺呢度噶嘛，兩個世界係搞到點晒。咁啊而家個問題咧就係話。我哋咧我哋一起心動念嘅時候咧，要同呢度相應。咁咧同外邊相應咧，係靠乜嘢咧？菩薩就俾咗啲分字你，俾咗啲特音你就可以叫佢做嘢啦。你又可以叫佢做嘢。菩薩啊，我想要點啊？咁佢咪知道咯。即係你同菩薩相應，所以係一對一嘅相應嚟嘅，即係一對一嘅相應，即係佢有你嘅信息，你又有佢嘅信息，所以咧呢個都係讀啲糾纏嘅。所以咧呢一個李樹榮即係講經嘅李樹榮咧，佢就話即係美國有個租咗間屋度咁啊，有好多鬼嚟搞佢啊咁啊，所以咧佢就俾張相我，咁話10點幾咧就收惠積金剛。咁啊，聽日咧個嘢就打電話嚟啦，美國嗰個打電話嚟，哇10點幾有棟紅色嘅光，惠積金剛係紅色嘅，咁啊照落嚟嘅時候，啲嘢就走咗啦。所以你收呢度收嘅時候咧，嗰邊就相應啦，好似電子好似量子衛星咁啊，呢度收嗰度就相應。所以咧呢個菩薩相應咧就係靠啲咒啊，靠啲力量啊，靠啲字種啦，靠啲字種或者靠啲咒，你觀想嘅字種或者念咒咁就可以相應啦。所以咧係一次陳太打電話嚟，我腰痛啊！咁跟住我唔痛啦，佢跟住哎呀唔痛咯喎而家啊！咁啊，所以英國有啲餐廳啊，有啲酒樓啊，有嘢搞，我話冇事嘅，咁啊呢條官即係佢有佢嘅，你俾個名我就得。俾個名俾個嘢，咁我同你搞，總言之揾到啲咁多關係咧，佢就得㗎啦。即係你唔使話知道佢咩，又唔使話影相，又唔使話成。總言之，你嘅意念一到，菩薩就會自己去揾㗎，唔緊要㗎。咁你話咩名？不如話你而家超度咁十方八界咁，十方八界佢同你相應嘅時候，佢就會嚟㗎。所以超度嘅時候咧，一定要你嚟裝香咁啊！你嘅祖先又唔係我嘅祖先，我同你請，我得閒同你請咁佢哋，因為佢成日跟住你，同你有相應啊嘛，所以一裝香嘅就嚟咯。但係我裝香嘅未必嚟噶嘛，你識得你風濟法師係老鼠啊，所以咧佢係唔會騷你噶嘛，所以你裝香先有用噶嘛，所以呢個就係糾纏啦。所以我哋咧用呢個真言嚟到同佛菩薩感應，咁就可以做好多嘢啦。啊呢個當然啦，天耳通、天眼通都係呢啲嘢嚟嘅，天眼通、天耳通啊，都係呢啲嘢嚟。你諗一諗就到呢啲，都係呢啲嘢嚟嘅。所以咧，我哋唔淨止要同佛菩薩溝通，我哋仲要成為佛菩薩本身。所以我哋由呢一個法身，由呢個佛嘅自種變做佛嘅三昧耶形，呢個佢嘅本願啊，佢個本誓，個本誓咧變做佛嘅身。所以咧，我哋咧。呢個阿彌陀佛法門咧，係我哋本身就係阿彌陀佛啊！所以咧，我哋要點樣觀咧？我哋呢度咧就叫你咧觀想前面有一池水，水上面咧有紅色嘅 Clico 放光明咧開敷蓮花放光明，咁啊水上面有開敷蓮花上面咧就有個樹立嘅五股啊，獨孤
獨孤咧伏立於橫爪雲嘅五股上面啊！頭先講咗個蓮花五股啦，咁啊呢個蓮花獨孤打雲嘅裏邊，咁啊變成阿彌陀佛，變成阿彌陀佛放光明。咁呢阿彌他提西卡拉烏，咁啊呢個咧你係一路念嘅時候咧，一路觀想自己就係阿彌陀佛。咁啊，呢個咧就係佢個道場觀，因為念親正念誦都係觀自己就係阿彌陀佛。咁啊呢個阿彌陀佛咧，咁你我哋呢個觀想嘅阿彌陀佛係即係冇咁好啊，所以我哋咧第一我哋要做嘅時候咧係首先我哋要金剛起先啊，觀前面喺呢個法界宮裏邊出現一個 critical 咁啊變成咧蓮花獨孤五股蓮花變成阿彌陀佛，咁啊呢個咧就係出邊嘅阿彌陀佛啦，因為呢個就係佢出邊嘅玄學説嘅，呢個係宇宙裏邊嘅玄學説。咁到我哋自己嘅時候咧，咁我哋自己咧又要觀想啦。咁我哋呢度咧，我哋觀想自己就係觀想個壇啊，個壇上面有個 critical 啊，咁啊 critical 咧就變成蓮花獨孤五股蓮花，跟住又變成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咧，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觀想出嚟嘅阿彌陀佛啦。咁我哋觀想出嚟嘅阿彌陀佛咧，唔係真正嘅阿彌陀佛嚟喎，所以我哋咧要有瓔珞車啦，要有架車去請，佢咯先得呢啲卡，有架車去請呢個真正嘅佛菩薩落嚟啦。所以咧嚟到呢個佢咯先得呢嘛都叫蘇卡，跟住我入我嚟到呢個道場嘅前面咧。跟住咧就入落嚟，我哋觀想嘅菩薩道，呢係一般嘅觀想咧，即係我入我嘅觀想啦。咁啊觀想落嚟呢一個度，變咗呢一個就係同呢個宇宙嘅阿彌陀佛咧係一體嚟嘅，即係相應嘅。啊呢個咧就係真正嘅阿彌陀佛啦。咁我哋咧要修行嘅時候咧，我哋並唔係求出邊嘅阿彌陀佛喎，因為你唔能夠心外求法變到外道，出邊有嚿嘢，咁外道同拜黃大仙同拜車公有咩分別啊？咁我哋自己係阿彌陀佛，咁先至威水噶嘛。所以我哋咧又觀我哋呢個壇上面坐嘅咧，我哋自己心裏邊有個 critical，咁啊變成阿彌陀佛，變成呢一個蓮花咧獨孤五股蓮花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變成阿彌陀佛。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嘅阿彌陀佛。我哋自己阿彌陀佛，咁呢個係我哋自己觀嘅阿彌陀佛，同埋真正嘅阿彌陀佛係有分別噶嘛。所以我哋咧要觀我哋嘅心裏邊咧就借出個 critical 咧，咁啊呢個觀壇上面嘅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咧又放一個 critical 俾你，咁啊放咗3次，即係我嘅心啊，佢嘅心入我嘅心。咁第二觀想自己化為一道光入去阿彌陀佛，即係壇上面阿彌陀佛，即係呢個真正嘅阿彌陀佛，因為佢同出邊嘅阿彌陀佛一樣溝通到啊嘛。咁你啲咧，然後咧阿彌陀佛化為一道光入落你度，咁啊你又充滿咗你嘅依報，你又充滿嘅依報，即係佢裏邊有你，你裏邊有佢啦，唔係叫我有冇我啫。咁啊第三次咧就係觀想係啦，阿彌陀佛嘅心咧走出好多細嘅阿彌陀佛入落你度。你啊走咗好多細嘅阿彌陀佛入落佢度，咁咩9重次第觀啊？9重次第觀咧就係觀我入我。第一個呢個 critical 咧就係報身呢個就係法身。第二個咧就係呢個精華咧就係報身第三個咧細嘅阿彌陀佛咧就係應身，所以法報化心身咧都溝通咗，所以我就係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就係我。所以我念阿彌陀佛嘅時候咧，修供養咁我哋念呢個阿彌陀佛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咧如果你係正念誦咧，就係修自己嘅阿彌陀佛。因為雖然係觀想，雖然我入我，但係未曾係正式嘅阿彌陀佛啊嘛。所以喺正念誦嘅時候咧，我哋係修我哋自己嘅。所以咧，我哋觀阿彌陀佛嘅放一道光落嚟阿彌陀佛嘅心裏邊有個 critical 咧就傳到個口度，傳到個口度咧就放道光落嚟射到你個頭殼頂，
咁啊入到你嘅頭殼頂嗰度咧，咁你就嗰種光入落你嘅頭殼頂，到你嘅心嗰度咧變成 critical 嘅時候咧，咁你再走翻上嚟咧，由你個口嗰度出嚟，咁啊跟住咧就去到阿彌陀佛隻腳度，有隻腳趾公啊，有隻腳趾公咧入落阿彌陀佛嘅心，又去翻佢個心，又由佢個口嗰度咧入落你個頭殼頂，咁於是一個循環，一路洗啊，一路清洗嘛，一路即係佢入落你度。本嚟咧呢個字種可以嘅，但係成條咒係更加好。如果你有辦法供成條咒，好似準提咁咧，你要求你供成條咒嘅，咁咪即係咁啊唔好頭唔好搞得咁複雜啦，咪供條咒咁求問詞啊就要條咒啦。同埋 normal 阿卡成阿卡拉瑪呀阿啲卡瑪尼姆尼索阿卡，咁啊求問詞，因為一路洗啊嘛。因為我哋雖然係觀我日入我啊，但係呢個都係未穩陣噶嘛，所以我哋咧就要一路洗一路洗，一路加持一路加持。如果加持得好嘅時候，你咪成條咒咯，嗡暗列他忒四卡拉嗡咁啊，成條咒一路轉落嚟，咁啊一路轉落，轉到你嘅心嗰度就形成一個圈，喺心度轉一個圈，去到佛菩薩嗰度嘅心度又轉一個圈，咁啊呢個咒盲，咁啊呢度咧一路入落嚟，咁啊呢個咧就係自己嘅。咁我哋咧喺省念誦嘅時候咧，省念誦咧就觀想加持眾生啦，即係加持啲眾生啦，即係我哋可以求嘢啊，可以加持啲眾生啊，即係要做乜嘢啊？嗰啲咧就係省念誦啦。正念誦咧就係觀自己係本尊啊，自己係本尊啊，所以咧我哋咧好多個功法。咁呢個係簡修儀軌啊，所以一開始就觀出邊有個嘢，跟住阿彌陀佛，咁你跟住就念條咒。咁念條咒唔係我哋要求生淨土喎，而家我哋嘅心唔係我要求生淨土喎，我就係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就係我啊，我心即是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即是我心，呢個，所以咧淨土即此方，此方即淨土，你三時繫念都識得講啦。咁啊，所以咧呢一個我哋就係阿彌陀佛，所以我哋修嘅時候咧，我哋就係阿彌陀佛，攞我哋阿彌陀佛嘅性出嚟。如果我哋呢個唔用我哋嘅自性，我哋求生西方當然好啦，即係你求人哋當然好啦，求生西方，但係求生西方都係求自己嘅啫，即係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就係你啊嘛，呢個就係你啊嘛。阿彌陀佛。係啊，你啱嚟，你講得啱嚟。你係阿彌陀佛，你唔使翻上去啲，呢度就係淨土，呢度就係西方極樂世界，你仲翻上去做乜嘢啫？呢度就係西方極樂世界啦。咁你因為你一入咗定，呢度就係你嘅淨土喎。你所有嘅眷屬，所有嘅嘢都齊晒啲嘅，因為你係圓滿嘅佛嚟噶嘛。所以呢個成咗佛，你就唔使去東去西嘅。咁啊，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淨土法門。所以咧，我哋修呢一個密法嚟講咧，我哋修密法嚟講咧，就係修我自己就係阿彌陀佛，所以同呢一個淨土法門所念佛求生淨土咧係唔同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學佛咧不外乎係三樣嘢嘅啫，禪淨密三樣嘢。所以咧喺呢一個越嚟越喺呢一個禪淨密三樣嘢。我哋個法門咧有禪淨密啊，禪宗、淨土、密宗、禪淨密三樣嘢。禪淨密即係大乘有8宗啊，有好多宗，但係不外乎禪淨密嘅啫。咁啊，禪淨密三宗，啲嘢係行門。其他嗰啲係注解嘅啫，啲其他啲係注解，呢啲先至係行門。咁啊，禪宗咧就係修呢個般若啦，修空性啦，般若。咁啊，呢個淨土宗咧就係佛啦，呢個本身係佛啦。咁啊，呢個密宗咧，密宗就係修呢一個圓咒啦，世出世間兩種圓滿啦。所以咧，我哋第一，我哋學佛咧以成佛為主。我哋唔係唔成佛搞乜嘢啫，我哋搞將來有福報啊！咁而家都唔知有冇福報啊！你講到將來係嘛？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成佛。成佛有兩條路，一係就念佛求生淨土普賢行願品一係咧就三大阿僧祇劫成佛，一係咧就念佛求生淨土。咁啊呢個咧
呢個密宗嚟講咧，就係一個成佛嘅法門嚟嘅，你可以修到成佛。你話咁我修下未修得成，我咪即生成佛？我而家呢一世修唔成咧，修唔成下一世再嚟，下一世再嚟驚唔驚咧？你驚啊？唔驚。因為點解唔驚咧？因為下一世你修到咁上下嘅時候，自然有啲嘢就順㗎啦。即係你修到十住十行十回向，修到十住啫，已經齊晒啦。十信滿心已經唔得了啦。十信滿心善財童子啊嘛，仲驚墮落咩？唔驚嘅，即係唔驚受苦，亦都唔驚墮落。所以咧，你修得唔好嘅時候咧，未修得成咧，下一世可以再修。咁你如果你係，哎呀好驚，我都係搞掂佢先，我都係有得翻學，我都係翻去翻學好啦。咁你咪念佛求生淨土咯。但係你念佛求生淨土，同埋你念呢一個嗡阿彌他忒斯卡拉嗡咧，兩個心係唔同啊。你念佛求生淨土係出邊有個阿彌陀佛嚟接你。咁你而家念呢個阿彌他忒斯卡拉嗡咧，就係自己係阿彌陀佛自己。所以你兩樣都可以做嘅，因為你。萬一我呢個自己係阿彌陀佛做得唔好，我念佛求生淨土，咁兩樣嘢我哋勢色唔對，我就求出邊噶啦。我話你勢色對，我就自己收埋佢啦。如果收到你自己唔驚，咁你咪可以咯。咁啊要經過好耐嘅，咁啊要收到你自己有信心，咁你唔使一定要又東又西啊。咁啊，但係你唔夠信心嘅時候，你又可以求生淨土。咁啊呢個淨土咧。係老年人嘅，即係年紀大咗，念佛求生淨土係老年。但係如果你係修密宗咧，就後生都修啊，後生都修，因為你想成佛啊嘛，想成阿彌陀佛，咁你後生都修得。本嚟呢個初接觸嘅時候咧，就係修呢一個禪宗嘅，修呢個 meditation 啊，小乘禪宗般若啊，要修般若。般若咧就係要止息你嘅妄念，唔好執着出邊嘅嘢。唔好為咗衣食住行，唔好為咗呢啲名譽啊，呢個財色名食睡去騷擾你嘅嘢，因為你唔嚟呢個世界唔係為咗財色名食睡嘅，你嚟咗呢個世界為咗消業積福求解脫啊，消業積福，所以求解脫可以念佛求生淨土又得，自己變成阿彌陀佛又得啊，咁啊，所以咧兩樣嘢嚟嘅，咁啊呢個般若咧，呢個三乘都共學般若喎。所以般若嘅時候咧，所以三乘共學般若咧，但係啲人咧淨係般若，淨係分我法二執，其實唔係嘅。般若咧講晒咁多個，因為小乘有般若，大乘有般若，所以咧呢個北空啊呢個弘法大師啊，弘法得般若心經秘見噶嘛，佢話見住三二一，見住三二一，三二一。相而一，見住相而一，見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啊，呢個咧所有嘅嘢都係建立嘅。啊，呢個108種元素起為世界，靜為虛空。啊，呢個係61種粒子，你起心動念嗰度61種子就會變成物質，啊變成有形體嘅。如果冇咧，佢就散嘅。咁呢個玄學說咧就變成呢個法界。所以咧呢個空即色是空，空即是色。咁啊冇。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呢個咧就係中觀啦，呢個就係中觀講嘅空，呢個中觀講嘅空。咁啊呢個相就係唯識啦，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冇二乘啊，無苦集滅道啊，呢個無明亦無明盡，咁呢個咧就係冇二乘啦，呢個辟支佛就係講無明無明盡。咁呢個無一咧見住相而一咧就係無智亦無得，呢個講法花嘅空。所以咧，《心經》咧講咗成個佛教嘅空，所以《金剛經》咧亦都係講晒成個佛教。因為點解咧？《心經》咧係大般若經嘅撮要啊，嘅撮要啊，即係佢將佢撮要。咁啊，呢個《金剛經》咧係般若經嘅精華。咁啊，般若經嘅精華冇理由唔講晒成個佛教㗎。所以咧，因為佛係一切智者，一講晒成個。咁啊，所以咧佛經有嗰啲。咩畢業題目啊？講四句偈，四句偈係邊四句？《金剛經》嗰四句偈，其實咧每一個完整嘅意思都係四句偈，因為印度嘅體裁嚟㗎嘛，即係寫作嘅體裁。咁邊一句都可以叫做四句偈啦。但係邊一個係四句偈裏邊嘅四句偈咧？最重要嗰四句偈咧，其實最後尾夢幻泡影，一切由法緣夢幻泡影，夢幻泡影。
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夢係小乘嘅，冇夢即係假嘅啦，冇啊，空。夢咧就係空，蘊咧就係有啊，蘊有非空啊，呢個蘊就係有，呢個就係小乘嘅空，呢個係大乘嘅空。呢個泡沫咧非空非有，非空非有。個泡咧啊裏邊係空嘅，出邊係有嘅，所以又話佢係空又唔得，話佢係有又唔得，因為一個水泡啊，一個泡啊，一個分緊泡咁啊，你唔可以話佢係空為有，所以非空非有。咁啊呢個咧非空非有啊，呢個咧就係呢一個天台啊，天台中嘅空，天台中咧點解係非空非有咧？啊呢個不入涅槃，亦都不住生死啊，所以非空非有。涅槃又唔要，生死又唔要，所以咧非空非有。呢個咧亦空亦有咧，係呢個華嚴嘅空啊，亦空亦有啊。呢個影你話佢係又係空啦，又係有啦，影係假噶嘛。但係冇咗個人啊，點解有個影咧？所以咧，亦空亦有，呢個亦空亦有。咁啊，呢個路咧，相忘一出嚟咧，兩個都無智亦無得啊嘛。呢個咧所以咧，呢個天台中嘅空，相照咧，世俗門中不捨一法，實際你哋一塵不染。所以咧，作虛空佛事，度如運眾生。咁你呢個我哋成日聽古德話咧。啊，空有非空非有，亦空亦有，相忘相照。咁啊，究竟係乜嘢嚟嘅咧？講乜嘢咧？古德咧就唔識將《金剛經》呢句嘢咧整埋落去。咁啊，呢個咪非空非有，亦空亦有，相忘相照咯。傅大士又冇講，六祖又冇講，等我庫濟法師講。所以咧呢句嘢都幾係嘢啊！我覺得，所以咧大家研究，你話啱唔啱咧？咁你自己去衡量，自己去睇。你話啱唔啱咧？係咪非空非有，亦空亦有，相忘相照？所以呢個係講到唔同嘅空，唔同嘅空咧。所以小乘淨係講四念處咧，呢個係絕對小乘嘅。所以而家有啲大乘法師講下，又講四念處，又講成，因為一行禪師講開嘅，一行禪師係越南法師，佢梗係講四念處啦。但係四念處唔係大乘啊嘛，四念處係觀生不淨，觀受是苦，觀心無常，觀法無我。呢個係色空觀。大乘係講常樂我淨啊嘛，啱啱相反。點解要講常樂我淨咧？就係破呢個四念處嘅觀生不淨、觀受是苦、觀心無常、觀法無我啊嘛。所以咧呢個係小乘嘅。大乘咧係當體即空，當體即空咧呢個我哋又要觀乜嘢咧？四尋思正四如實智，四尋思名尋思，所有個名係假嘅。呢個事尋思所有嘅事物係呢個咧呢個名尋思，呢個自性假立，差別假立。首先由呢個大乘咧講十住、十行、十迴向，咁啊要登初地嘅時候咧，要經過四尋思就正四如實智。咁呢個咧名尋思，所有個名都係假嘅。名咧就係概念嚟嘅，所以我哋講阿字不生，巴字咧就離言說，言說就係名啦。呢個南字咧就離塵垢，呢個坑字咧就因業不可得。咁呢個傾字咧，K 字咧就係差，呢個等空不可得。所以咧所有嘅事物都係假嘅，所有嘅事物咧都係玄學說，只不過你有個名俾佢。我而家要個金剛杵。金剛杵嘅名嚟話葦生物解，咁啊知道葦生物解。你個概念要啲金剛杵嘅時候咧，變成啲金剛杵啦。咁呢個金剛杵咧係冇因冇業嘅，即係冇自性嘅。我哋當佢有自性嘅，定係呢樣嘢係假噶嘛，冇自性噶嘛。咁到後尾都係等空不可得，所以所有嘅嘢咧係非空非有。你話佢空又得，話佢有又得，因為咧呢個嘢咧。你唔可以話佢係空嘅，因為你至少你有個名先啦，你有個概念，跟住有事物，跟住有自性，跟住咧有等空不可得，所有嘢咧都係不生不滅啊！所以非空非有，亦空亦有，相忘相照啊！所以咧呢個咧先係大乘嘅空，所以大乘咧四尋思正四如實智，咁就可以咧收到非空非有啦。所以見到一切嘅嘢。都係變出嚟嘅，一切嘅嘢，你話佢又唔可以當一切嘅嘢係空嘅，又唔可以當一切嘅嘢係有嘅，所以實際你哋一塵不染，
呢個世俗夢中一發不捨，咁先至能夠世出世間兩種圓滿啊！呢個咧就係密宗啊，所以我哋咧修法本嘅時候咧，我哋修供養法咧，成日都去修自輪觀，自輪觀就係呢個四尋思證四如實智啦。日本仔都冇講啊，我講嘅啫。咁你哋睇下啱唔啱？你又睇下啱唔啱咯？咁冇辦法，好多嘢都冇人講咁啊，你自己睇啫嘛。咁啊，所以咧呢個四尋思證四如實智，咁啊呢個咧係首先咧，我哋要止息世間嘅嘢，觀世間嘅嘢，能夠放棄世間嘅嘢，你先至能夠再進一步㗎。你唔放棄世間嘅嘢，成日掛住打機，掛住捉精靈，咁邊度有得解脫咧？係嘛？所以咧，你要放咗世間嘅嘢，放咗世間嘅嘢，咁有啲人咧呢個成佛呢個念佛啊又好啊，修呢個佛又好，但係你仲有好多障礙咧，有啲人特別多障礙啊嘛，所以你需要息增懷誅咯，即係額外去修密宗嚟到解決你現世嘅問題啊嘛。所以咧呢個係我哋嘅體就係我哋一定要成佛啦。呢個就係相呢個相咧係空性嘅，所有嘅嘢係空性嘅，修般若。呢個咧就係用，所以咧體相用，所以密宗作為一個作用，就唔係作為一個究竟。其實大家都想成佛，所以咧呢個體相用，所以咧我哋唔可以叫自己做密宗，亦都唔可以叫自己做淨土宗，亦都唔可以叫做禪宗。如果我哋叫做禪宗、叫做密宗、叫做淨土宗嘅時候咧，我哋唔係全面嘅佛法。全面嘅佛法咧就係我哋一定要成佛。但係我哋成佛，我哋一定要放下，所以我哋要修禪宗。因為我哋咧放下，但係我哋仲有啲障礙，要求出世間兩種圓滿，或者我哋第日要度眾生嘅時候咧，一定要息增懷誅，咁啊要密宗咯。所以禪定密係一體，並唔係三個係一體嚟嘅。呢個係整個佛法，所以呢個先至係整個佛法。所以我整個佛法咧，所以我哋唔能夠分禪定密我哋咧當我哋需要禪嘅時候，我哋修多啲，或者我哋坐得好嘅時候咧，坐耐啲。我哋需要密宗嘅時候咧，我哋需要錢嘅時候，我兜多啲大家天。有人講我是非咧，收多啲摩利支天，執住人哋把口係嘛？咁呢個身體唔好，收多啲藥師佛。咁呢個咧就係用體上用。並唔係叫你即生成佛呢個唔係叫你即生成佛但係咧呢一個係用嚟嘅所以咧我哋咧三樣嘢都要。唔好因為我哋嘅宗派而影響到我哋我哋學佛嘅心我淨土宗乜都唔收呢個念佛一聲朗口3年禪宗話淨土宗話有禪有淨土，猶如大過虎，有禪冇淨土，十有九錯路，你就知道人哋錯係嘛？一陣呢個密宗仲大件事，左道密教你仲大件事所以咧呢個左道密教係講佢哋咧講藏密，都唔係講我哋印度導師話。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阿彌陀佛嘅法門。阿彌陀佛嘅法門咧而家講完阿彌陀佛係點解？咁我哋講阿彌陀佛嘅法門有幾多種修法先我哋咧睇下個咒。阿彌陀佛條咒咧都好亂嘅。第一，我哋今日念呢個咧係小咒，Om Amitabha Kala Om。呢個咧Kala Om咧呢一個咧就係小咒，因為呢張紙呢張紙咧阿彌陀佛嘅小咒。咁佢嘅大咒咧就係叫做大阿彌陀佛咒，或者阿彌陀佛嘅根本咒。呢個咧係三真言即係日本要超度嘅時候咧補給陀羅尼啦，呢個阿彌陀佛大咒啦，同埋呢個尊勝陀羅尼啦，三個叫做三真言呢個好重要嘅。我哋咧又念往生咒啦，往生咒所以咧我哋今日灌呢個咧係阿彌陀佛嘅根本咒嚟嘅，即係呢個阿彌他四諦加唵啊。你話金剛界又有阿彌陀佛，胎藏界又有阿彌陀佛，所以咧金剛界嘅阿彌陀佛咧唵多揭添阿拉阿拉扎揭利庫呢個咧就係金剛界嘅阿彌陀佛。胎藏界咧就係羅馬庫三文達波達能生沙庫呢個生沙庫。生沙庫蘇阿卡呢個羅馬庫三文達波達能沙庫蘇阿卡。呢個咧就係胎藏界嘅阿彌陀佛。你話呢個咧，我哋念呢個咧，Om Amitabha Kala Om咧，就係佢根本咒嚟嘅，呢個根本嘅小咒。呢兩條咧就係金剛界、胎藏界，所以咧我哋修嘅時候咧，我哋要阿彌陀佛嘅藤啊嘛，我哋修咧就係念晒。
金剛界又念，胎藏界又念，根本咒又念咁啊！仲有呢度咧，就係頭先我揸住嗰本咧，就係呢一個其實係風生派嘅。咁佢咧念乜嘢咧？嗱，佢念本尊咒嘅定係念兩條啊？日本仔啊，巴啫啦，達拉瑪 Kirikou。咁呢個咧咪千手觀音嘅咒，要變咗阿彌陀佛嘅咒咧。咁所以咧，千手觀音同阿彌陀佛冇分別嘅。蓮花王啊，佢現菩薩就係千手觀音咯。咁真正嘅咧就係阿彌陀佛咯。所以佢條咒係冇分別嘅。咁啊，所以咧有啲人就問啦，哎呀，呢個係咪咩印度變咗嚟啊？呢個咩呢個嗰個，咁其實唔係嘅。印度咧就係收出邊有咩大自在天啊嗰啲，我哋係收我哋自己噶嘛。我哋每個法都係回歸自性，收我哋自己嘅。所以網上面咧有啲人咧就話，哎呀，我哋個阿彌陀佛係咪大國天嚟㗎嚇？大國天，大國天啊！佢話我哋個阿彌陀佛係攞咗大國天嘅。大國天係乜嘢咧？大國天，如果你去過清水寺，清水寺上面有啲神宮嘅，你有冇上過去啊？上高就有個大國天啦。大國天咧，佢啲好似大黑天咁嘅樣嘅。咁有啲人咧就話，有啲台灣嗰啲人咧就話，我哋個大黑天嘅相咧係學呢個大國天嘅。我哋相學嚟學去都冇所謂啦，邊個收邊個都冇所謂啦。即係道教又有阿彌陀佛，我哋道教有彌勒菩薩，我哋有彌勒菩薩，大家念嘅嘢唔同噶嘛。個樣都話假嘅咯，個樣都唔係佢嘅本身嘅樣，呢個係示現嘅樣嚟噶嘛，呢個係權現嘅樣。喺日本咧，權現做啲一個打金師傅；喺中國咧就孭住個布袋，即係冇攞住個錘仔嘅。咁啊，呢個真正嘅身咧係六臂嘅，兩隻手撐住個橡皮，一隻手攞住把劍，兩隻手攞住把劍，一隻手啊揸住個羊，一隻手啊揸住個人。咁啊，呢個咧就係佢曼達拿裏邊啊，即係胎藏界曼達拿裏邊嘅咪支啊，嗰隻咪支。咁啊，所以咧呢個係冇所謂嘅，所以所有嘅相咧，所有相都冇所謂，你邊個打邊個都冇所謂，正一念嗰時個心係點啫？啊，你即係所以咧，念邊個都有效。即係日本念咗咁耐，你話佢錯咯，即係所以冇得錯冇得啱嘅，即係權現。咁你哋人哋北洞啊，變咗天狗都係咁啦，你修驗道啊，因為北洞變到天狗又咪一樣啊。所以咧呢一個咧係攞嚟講嘅，所以唔好聽人哋嘅嘢咧，令到自己分咗。所以咧，我哋咧中院流嘅法咧，淨係中院流嘅啫啊！所以咧，唔好諗住咧學晒整個密宗，學晒整個密宗咧係密教學者，就唔係修行人。我哋修行咧，只要一個宗派嘅啫，你一係就生義，一係就古義。咁啊，呢個你話要生義古義，你都要學晒咧，呢個係假嘅，因為呢個唔能夠修行嘅。點解唔能夠修行咧？因為生義古義咧係弘法大師出嚟就係中院流咯。咁你生義咧後期變出嚟嘅，明治維新嗰時各班分出嚟嘅，所以風生派、智生派嗰啲係各班分出嚟嘅，根本就唔同嘢。所以你要學一個根本，你唔使學晒啊！所有嘅密宗嘅嘢立晒翻嚟咧係冇用嘅，所以咧學晒都冇用。所以學呢啲嘢咧好緊要嘅。所以中院流有正教裏邊有嘅法咧，你係可以修；冇嘅法咧，你就要睇下佢啱唔啱啦，同我哋中院流嘅同。唔使話一定所有嘅法都收晒咁，哎呀，我又識呢個法，佢又識嗰個法，有幾多個法？呢啲全部都係假嘅。所以咧，佢係呢個兩個菩薩係觀音世智，嗡阿魯揭阿蘇阿卡，同埋嗡生係呢個嗡生薩庫，嗡生薩庫呢個咧就係大勢至。所以咧，我哋又念呢個阿彌陀佛，又念觀音菩薩，又念大勢至，咁啊，所有法都收晒。咁啊，你平時咧，你要念阿彌陀佛，你要修阿彌陀佛法門咧，你就可以念呢個阿彌他忒斯卡拉嗡，咁呢個咧就係簡修儀軌。如果你要修長啲咧，你做供養法咧，你可以念埋嗡洛基尖阿拉扎基庫再加埋呢個嗡薩庫，咁啊好圓滿啦。咁你念埋觀音大勢至得唔得啊？嗡阿魯揭阿蘇阿卡觀音嗡生薩庫。咁啊，呢個咧就係大勢至啊，呢個係大勢至。咁啊，所以咧觀音大勢至。咁你呢度咧就念埋白衣觀音啊，白衣觀音係觀音報母。呢個白衣觀音咧，所有嘅觀音都係白衣觀音變出嚟。咁念埋馬頭金剛咧，佢念埋馬頭金剛咧，
因為呢個蓮花部嘅護法，呢個馬頭金剛咧就係觀音之一。嗱，呢個蓮花部嘅護法，所以咧俾人念埋。咁啊，大家仲有咩問題？嗱，呢個阿彌陀佛咩啊？超度咧，嗱，你超度嘅時候咧，我哋超度咧，我哋係用導引法嘅。導引法咧，土沙加持法係光明真言，用光明真言超度嘅。咁如果你話要修阿彌陀佛法嚟超度，亦都有咁嘅法超度。你咪供自己放光，照射六道眾生，得到啲堅固咁啊！佢觀想咧應該係你好多念嘅時候咧，放好多蓮花出嚟，放好多蓮花上面有堅固。咁啲眾生一碰到個 kitty 罐咧，就飛去十方淨土，飛去阿彌陀佛淨土咯，咁咪超度咯，變咗超度咯。同光明真言嘅超度係一樣嘅。光明真言嘅本尊咧，有啲就話係阿彌陀佛嚟嘅，即係有啲話阿彌陀佛係北空斷索，有啲話係胎大日。咁啊，其實咧個個都得嘅，即係你念你做乜嘢都得，冇問題嘅。好多光明真言好多觀想方法嘅，不過呢個係光明真言其中一個，佢仲有八寶光明咧，觀個恩字，咁啲眾生做到八光啊嘛，八寶光明。不過呢個講到一個法嘅時候，就做一個法，你要講超度法，就要講超度法。超度法裏邊咧有念光明真言，有念阿彌陀佛嘅咒，因為你配落去嘅，有阿彌陀佛嘅咒，亦都有光明真言，亦都有呢一個好多條咒嘅，佢好多條咒，就六地藏咁都有念嘅，即係你一個超度嘅法係一個法嚟嘅，所以佢加好多條咒落去嘅。咁啊，主尊佢多數用光明真言，土沙加持法用光明真言啦。咁你可以用阿彌陀佛嚟到做主尊，因為你同日本唔同啊嘛，日本係念光明真言，但係你呢度係多人信阿彌陀佛啊嘛，所以咁你可以用阿彌陀佛做主尊嘅。所以你呢個阿彌陀佛嘅法門咧，亦都係吸引啲念佛嘅人噶嘛，所以咧，你除咗念佛之外，仲可以供自己係阿彌陀佛咁啊，咁啊可能好驚都唔定嘅，可能好驚都唔定，密宗個個都跟住個本尊都供自己係本尊㗎啦，係嘛？咁你冇問題㗎。妙觀察智本嚟就係我哋自己嚟㗎啦，有冇問題咧？就冇問題㗎。但係佢哋覺得有問題啫嘛，你覺得冇問題啊嘛。所以個根氣又係唔同咯，有啲係密宗根氣，有啲係淨土根氣，有啲係顯教根氣。咁亦都唔好話邊樣啱邊樣唔啱，佢中意邊樣咪邊樣，冇問題㗎。而家仲有冇問題咧？這個彌陀定印這樣嘛，這樣插在一起彌陀定印這個法本裏邊有的啦，這個要接這個，然後插在一起。仲有問題？但係我哋呢個印唔係喎，我們這個阿彌陀佛的印不是這個喎，這個就阿彌陀佛的彌陀定印喎，我們的印就這個喎，我們的印就這個，剛才那個就外波，然後這個蓮葉你呢個變咗阿閦彼火啦，你這個呢？這個變咗阿閦彼火，你這個變咗寶生火，你這蓮葉又不能太旺變咗寶生火，太精咧變咗阿閦彼火，咁啊這個不空成道火就收在裏邊了所以呢這個要注意，我們念的時候不是念不是接哪個彌陀定印，我們這成就有接彌陀定印，但是我們這個印呢就這個外波然後蓮葉。這個四處加持，然後念咒有沒有問題？還有沒有問題？沒有問題啊，沒有問題的。